我哋又行山啦，我哋喺青衣地鐵站出嚟，搭咗個330車落嚟呢度馬灣。有個牌啊！去拿去拿。而家686啊1868。1868啦。係，我哋就去1868啦。好啊。由呢度開始咯。呢個會去，太陽會。呢個會去，係啦，係咁多啦。喂，我哋去唔去到嗰個咩有呢個就唔入去啦。即係如果馬灣入去，係咪個吸水門嗰度？吸水門知唔知啊？西面吸水門即係第二個機場。羅亞方舟啊 ，Noah's Ark。好靚，今日好天啊，好熱啊，有啲曬啊。行山啦，嚟揾隻鳥，揾隻鳥飛下啦嚇。哦，大家飛長。呢個飛得㗎啦。馬灣公園行下先。呢啲現代藝術呢一邊方向轉呢，第二個方向。哦，轉咗啦，哦。哇！原來仲有好多喎，仲有咁多視覺藝術啦。呢個靚啊！係啦係啦。好，繼續行埋個太陽館，呢度好舒服嚇，有啲微風吹下，跟住樹蔭。人哋玩咁少。哇！咁美妙嘅音樂聲啊！哇！開小型音樂會。
來面。呢個叫清代磚窯啊！好啊，係啊。隔離仲有個唐朝灰窯啊！大窯嚟㗎。穿食咯喎，可以。係咯，好恐怖啊！係咯，燒咗個人都得啊！呢啲科技進步咗啦，用呢啲。嚇？去往天后廟啊！往天后廟方向行。好特別嘅一個叫方圓書室啊！我哋入去參觀下。炮等。哇！原來好有玄機喎，呢啲字。原來呢個呢係黃金萬兩，呢個呢吉星高照，呢個叫三陽體態，呢個叫四季平安，耶！十全十美，馬到功成，五穀豐收，五穀豐收，五福臨門。五福臨門。哦，好嘢好嘢。好，而家去天后廟啦，靚啊！天后古廟。個碼頭維修緊。你諗下羅亞方舟嗰隻螺喺睇嚟啦，呢度， 1868嚟啦。我哋上去太陽館兜喺呢度。我今日最識冇幾人流，你揾好特別嘅屋啊！
係影外國咯，但係每一間都唔知佢哋。冰凳好舒服，有冷氣，跟住後邊仲有靚景，正啊！好，嘆完，而家先至再行少少山去柏麗灣。